大家晚上好啊！咁呢就一雞三尾啊，終於嚟到最後一尾啦。咁啊，之前整咗兩尾啦。咁啊，今日想整啲乜嘢呢？就係想整呢個醬爆雞煲。OK，咁啊，大家可能會問，咁唔同啫雞煲有咩分別？其實呢個分別就在於個配料，其實醬料都係差唔多嘅我成日都講嘅，如果你要發揮咧嗰個創意嘅話咧，即係或者係你想食唔同嘅味道嘅話，其實咧你一樣嘢可以變化出好多，即係一樣材料可以變化出好多嘅菜式出嚟嘅。今日我介紹下材料先啦。今日咧我有首先咧就係已經撈好咗啲雞嘅啦，咁啊前日先撈嘅 ，OK， 咁啊擺咗雪櫃啦，未用晒嗰啲，咁啊分開擺，咁啊。至於嗰啲雞點撈呢？咁啊大家睇翻之前嗰個雲耳蟲草花雲耳蒸雞嗰個視頻啊，嗰條影片就有噶啦。咁佐料有啲乜嘢呢？佐料有薑同蒜啦。嗱，咁呢度薑呢，我就連皮嘅，咁因為連皮我又會覺得香啲，所以我連皮或者叫做爛啦嚇。咁啊有蒜頭啦 ，OK。咁啊跟住然之後，哇！菜就多咯，咁呢就係前日雲耳蒸雞呢，就用剩咗嘅雲耳啦，跟住然之後呢，有蒜啦，有糖芹啦咁樣，咁啊呢度呢個份量要比嗰隻雞呢仲要多，即係比雞肉仲要多，因為今晚我只打算做一樣餸啫，咁啊所以呢就可以混埋呢啲蔬菜一齊用，咁大家都知嘅，咁其實蔬菜呢就即係有唔同嘅整法啦 ，OK， 咁啊，當我哋去做炆嘢嘅時候，通常呢我哋就會揾一啲比較少出水嘅嘅蔬菜啦，譬如蒜啊、糖芹啊呢啲加落去 ，OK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大家話我想食生菜或者想食菜心，咁通常呢就唔會加埋落去一齊炆嘅，而係炆好咗之後就作為一個墊底 ，OK。咁如果大家想一鑊熟，即係唔好搞咁煩啦，唔好灼菜，唔好剩啦咁樣。通常如果你想咁做嘅話，通常都係攞一啲係冇咁容易出水嘅一啲蔬菜啦，糖芹啊、蒜啊呢一類就加落去一齊炆 ，OK 得唔得？通常就炆到差唔多好啦，一齊擺落去嘅 ，OK。咁呢，嗱，我哋呢個餸呢就可以係肉同菜嘅比例就好均衡嘅。好啦，咁嗱而家呢，其實呢，我開咗爐之後呢，其實呢就即係我一路講嘢，其實係燒緊鑊嘅，燒緊隻煲嘅 ，OK。咁嗱而家隻煲呢就夠呢個係熱度噶啦，咁我擺塊布落去呢都識響嘅，擺塊濕布。好，嗱呢個時候呢，我哋首先就要煎雞先啦。大家記唔記得啊？煎雞嗰個技巧喺邊一度啊？煎雞嘅技巧呢，最緊要呢就係乜嘢呢？最緊要呢就係要煎得個雞件呢要夠透。好，呢個時候呢，我就啲雞呢就係有水嘅 ，OK， 即係仲有多少水嘅，因為你擺咗雪櫃啦。始終都你解翻凍嘅話呢，都會有多少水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擺落去嘅時候就要小心啲啦。揈一揈啲水先，唔好俾啲水即係太過多水啊，掂到嗰隻煲，咁呢煎起啲雞上嚟呢就容易金黃一啲，煎得靚一啲。咁如果變成水嘅話，就等於係煮雞咁上下噶啦 ，OK。咁如果係即係你有水嘅話，就有失呢個係煎雞嘅原理。好啦，嗱而家呢個時候呢，閂細小火，因為嗰個煲呢就已經好高溫㗎啦 ，OK， 得唔得？咁呢，大家都要記住喎，大凡係煎嘢呢，我哋要俾少少耐心就唔好太過反啲雞，太過快去反啲肉。咁如果太過快反啲肉嘅時候呢，會有出現兩個唔好嘅結果。一個呢就係因為嗰啲生粉都仲未食實得實啊，佢會黐實嗰個煲底嘅。OK， 另一個呢就係乜嘢呢？另一個呢就係會令到呢
嗰啲肉身咧唔夠爽嘅。OK， 咁兩個嚟講，咁咪自然咁你就冇需要煎啦。如果係咁嘅話，就咁放落去就咁一鑊熟炒熟佢，煮熟佢咪係咯。咁嗰樣餸就冇乜意思啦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啊？即係你就咁掟晒落去，咁你不如煮緊煲水，然之後掟晒落去，等佢收水。咁呢個係同就咁燜有咩分別呢？咁你就突顯唔到嗰個菜嘅一個特色出嚟，亦都做唔到夠香口嘅呢個效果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嗱，咁呢煎雞呢就需要啲時間嘅。咁我相信呢，之前大家睇過我啫雞煲啊、麻辣雞煲嗰啲影片嘅話，都知道大概係煎雞去到咩效果㗎啦。同埋中間要做啲咩動作。咁呢度呢，我就唔嘥大家時間啦。OK， 陣間呢，我反咗啲雞煎到咁上下呢，差唔多煎好，我再開機啊。好啦，嗱，大家咁呢，就啲雞呢，就大概煎咗3分鐘到，就係用中細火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嚟睇下啲雞嘅效果如何咯喎。首先反起啲雞先啦。佢而家呢，都仲有少少黐底嘅，但係就唔算係好黐。但係就比呢，如果你就咁一落鑊呢，即刻反佢呢，就當然係容易好多啦。OK。好嗱，俾大家睇下嗰個效果如何啊？點為之煎得好啊？呢個雞髀位呢就最好啦。大家睇唔睇到？係咪好靚嘅金黃色呢？嗱，煎到咁嘅效果就啱啦。OK， 好啦，嗱，呢個時候呢，我就可以完全係炒起晒佢，然之後呢反轉邊當炒雞咁炒。嗱，咁咧我翻轉晒邊之後，翻轉另外一邊，再煎嘅時候咧，咁我又熄機啦嚇，咁啊唔阻大家時間啦。OK， 咁呢度都係2-3分鐘到啦。好啦，大家咁咧就亦都中細火咧亦都整咗煎咗2-3分鐘啦。咁而家基本上就 OK 嘅咯喎。嗱，我俾大家睇下咧，今日有啲特別嘅材料嚇，特別嘅材料係乜嘢咧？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呢隻夾真係加埋個雞心，真係唔係雞心，係鴨心啊！俾大家睇下呢個鴨心，夾仔冇辦法啦，睇到個上半部分。咁咧呢個係豉油婆好心，因為我幫襯得佢好多，咁佢話我又送啲葡翅俾你啦咁咧，但係佢話呢次咧就冇咁多葡翅啦，咁就送啲鴨心俾我。OK， 咁就鴨心幾好食㗎，如果你識整嘅話。咁我就連埋啲雞一齊撈嘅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咧啲雞就煎好啦，咁我就擺翻，即係拎起佢先啦。嗱，嗰個即係如果你係用煲仔煎雞嘅話咧，通常都會比較黐底嘅，咁你唔使理佢。嗱，而家我拎起佢。咁咧，大家見到個底係咪好多油啊？係咪啊？嗰啲雞油嚟嘅，咁我就直接咧就掟翻啲薑落去炒啦。繼續中細火喎，唔好大火喎嚇，慢慢炒，炒香佢為止。咁大家記唔記得啊？呢個係開醬嘅時候，即係打醬嘅時候係要點做啊？就係呢佐料咧越乾就越好嘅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嗱，而家你見到我咧係唔使再加油嘅，因為本身咧
你放少少油落去煎雞咧，跟住然之後咧，你再係煎佢嘅時候，嗰啲雞油出得好勁嘅，嗰啲雞皮啊嗰啲咁樣。所以咧，基本上你落一次油就夠啦，唔使再落第二次油噶啦，就唔好似炒其他材料嘅一樣嚇。好啦，啲薑爆香咗啦，聞到有薑嘅香味啦，跟住放埋啲蒜頭落去爆啦。嗱，呢個時候都唔好開大火啊，因為咧先頭咧，因為煎得耐咧，嗰個即係煲仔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夠晒溫度噶啦。咁啊，炒香佢先啦。嗱，呢個步驟咧，我就唔打算 cut 啦。咁咧，主要個原因咧就係我希望大家睇到，即係中間個時間嘅需時啦，同埋咧係嗰個中間嗰啲texture 嘅變化啦咁樣。咁大家睇住嚟做咧，就算我唔出聲，我唔講嘢咧，大家都可以係感受到，哦，原來要爆呢個佐料，爆薑蒜要爆成咁嘅效果嘅咁樣啦。開始聞到啲薑蒜混和，即係嗰種煎到佢甘香，炒到佢甘香嘅時候嗰種味道啦。OK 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落醬料咯喎。咁咧醬爆雞咧，咁其實有兩種做法嘅，一種係辣嘅，一種咧就係唔辣嘅。OK，咁我而家今日整嘅咧就係唔辣嘅。咁嘅唔辣嘅咧就係落普通嘅我哋廣東嘅甜麵豉啦。OK。咁可以落3羹啊！咁咧落3茶匙咧，個份量就比較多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一陣間咧，我哋調味嘅時候要就住啦，就唔好俾咁鹹啊！因為本身啲醬都會有味噶嘛，有鹹味噶嘛。OK。嗱，而家開始聞到嗰啲醬料嗰啲香味啦。好，跟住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將部分嘅糖芹部分啊嚇，主要係腦嗰部分啦、頭啦。就係放咗落去一齊和炒。嗱，呢個咁嘅做法咧，就會增加佢嗰個嗰種香氣嘅。但係咧，亦都同時間，因為咧呢個糖芹同埋蒜咧，你太過倒落咧，突然間你燜到咁上下，佢就啞色，同埋咧就睇落去冇咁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落個頭落去啦，嚇，落個頭嗰部分啦。OK。咁樣炒法咧就可以係增加佢嘅香味嘅。其實個原理係等於咩咧？等於咧我哋好多時候咧落嗰個紅葱頭啊，一齊爆一齊和炒嗰啲起嗰啲醬，個道理係一樣嘅。OK。只不過咧，就因為呢次咧有糖芹同埋有蒜咧，所以咧我就冇落紅葱頭啦。咁我而家咧就用嗰個蒜頭去代替，即係個蒜苗嗰個頭去代替。OK。好，呢個時候咧可以放翻啲雞落去啦。咁啊，所有料放晒落去啦。咁啊，放少少水，
嗱，本身咧大家都知道嘅，炒雞煲係唔使落水嘅 ，OK。咁但係點解會落水咧？就係因為咧呢一次呢一種咁嘅即係醬爆雞嘅落水嘅方法咧，就係因為咧我想要啲汁嚟撈飯 ，OK。咁啊少少得㗎啦，大概100cc 到，唔使多嘅，50至100cc 啦，視乎你想嗰個即係嗰個湯有幾咁多啦，嗰個汁 ，OK。嗱，而家咧，我順便咧就將邊咧窿嗰啲位咧就剷翻佢出嚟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上煲蓋，就燜佢大概係2分鐘到。OK， 咁等陣間咧燜好咗之後，我再開機啊。嗱，好啦，大家咁咧就已經燜咗係2分鐘到啦。咁嗱，而家睇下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即係嗱，本來就唔需要呢個步驟嘅 ，OK。咁但係呢，因為呢呢一次呢，我有啲蟲草花同雲耳，咁所以呢，呢個雞呢燜到佢2分鐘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落嗰個雲耳同蟲草花落去啦。呢個呢就係我懶啦，我唔想洗多隻碟，咁所以呢啲雲耳同埋蟲草花就混埋呢個係咩一齊，即係混埋呢個糖芹同蒜一齊。咁其實咁樣係唔好嘅。嗱，我次次呢個影片都會有做錯一啲嘢嘅，咁大家呢見到我做錯，即係覺得唔啱嘅地方呢，咁大家就以後唔好學我就係啦。咁我就唔怕，即係我成日都強調嘅，我唔怕去展示錯誤嘅 ，OK。因為咧展示錯誤其實都係一種互相交流、互相提升嘅一種方法即係你唔覺得我做錯嘅話咧，就變咗我真係做錯咗，你哋都會照跟如果我冇人提點我係做錯嘅話咧，咁我以後都係做錯用錯嘅方法 ，OK 得唔得？咁當然有啲大家會認為我做錯嘅地方咧，就其實唔係做錯嘅 ，OK。咁但係我都會解釋點解我要咁做，咁咪大家知道哦，原來有咁嘅諗法就需要咁樣做嘅，咁咪大家咪學到嘢咯，即係我又可以提高，你哋又可以提高 ，OK 得唔得？千祈唔好一本通書睇到路啊！譬如話呢個醬爆雞咁樣，平時係唔會有雲耳噶嘛。而家咧再上蓋煮佢大概3分鐘到。咁其實咧，如果冇咗呢個雲耳，冇咗呢個蟲草花嘅話咧，你直接燜佢5分鐘就啱噶啦。就跟住然之後咧就即刻可以起噶啦。OK 得唔得？即係跟住加埋啲糖芹啊、蒜落去一齊炒起佢，咁就可以食得噶啦。OK 得唔得？咁但係因為我之前食剩咗啲雲耳同金針，所以呢一次呢，就我將嗰5分鐘呢就拆開咗2分鐘、3分鐘 ，OK。咁點解要拆開呢？主要就係因為我想食翻呢個蟲草花同埋雲耳嗰種爽嗰種口感。咁大家會問，喂，咁你蒸嘅時候你唔係放晒落去直接蒸20分鐘咩？點解燜嘅時候要咁樣獨立要燜3分鐘？個原因就係燜嘅你係直接掂到火嘅，佢個溫度高好多，亦都快熟好多，所以燜嘅時候或者炒嘅時候個時間遠遠係比蒸呢係更加短嘅。OK 得唔得？最後都係嗰句啦，唔好一本通書睇到老，你要因應唔同食材佢嗰個生熟嗰個需要嘅時間，煮熟需要嘅時間去遷就本來嗰樣菜式嘅時間 ，OK， 重新再組合過 ，OK 得唔得？咁我呢度先熄機先，等陣間燜好啦，我落芹蒜嘅時候再開機啊！好啦，嗱，大家咁又3分鐘咯喎，咁我哋拎起佢先，滾得好靚啦。咁咧嗱，大家見到咧都仲有好多汁嘅嗱，因為我要留翻嚟送飯，所以多汁少少。咁大家我先頭都講啦，如果大家係
即係冇呢個要求嘅話，想更加香口嘅話呢，就唔好放水，唔使放水嘅。本身呢啲菜啊各樣呢會出水嘅。OK， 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先調咗味先。咁因為嗱，大家調味嘅時候，大家要留意啦，因為本身呢嗰啲麵子醬係有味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唔需要太多味嘅，大概係半茶匙嘅鹽啦，半茶匙嘅糖啦，半茶匙嘅雞粉啦。咁先攪勻咗啲熱料先，咪啲調味料啊攪勻係 ，OK。嗱，仲有一樣嘢要特別注意嘅喎，大家雖然我冇開機，但係我都要提一提大家。嗱，燜雞咧，或者攞沙煲燜嘢咧，如果你冇水或者係少水嘅時候咧，係好容易黐底嘅。所以咧，你唔好以為，哎呀，我冚上個蓋，跟住然之後咧，你話2分鐘就2分鐘啦，3分鐘就3分鐘啦，我唔喐佢咁得唔得咧？我話俾你聽係唔得嘅，你最後尾一定會黐底嘅。OK， 所以咧間唔中咧要揭起個蓋去搞一搞佢。咁嗱，而家咧就完全冇黐底，嗱大家見到 OK 得唔得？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我哋要上色咯喎，同埋再上啲味。上味咧就用生抽，1、2、3、4 OK， 大概係2茶匙到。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少少老抽，老抽大概半茶匙到夠噶啦，我嚟上色嘅。咁點解要上老抽呢？本身老抽嗰種味呢就係香濃一啲啦，咁同埋呢佢嘅色澤呢就會金黃啦，就會俾呢就整體呢嗰個餸菜肴呢就會更加好睇。OK， 嗱呢個時候呢我哋就將所有嘅芹蒜就放晒落去啦，跟住然之後呢，呢個時候呢我哋只需要做一樣嘢嘅啫，就係嗰啲芹蒜就咁辣熟佢。OK， 得唔得？就唔需要話再燜好耐嘅，所以我唔需要再上鑊蓋噶啦。其實而家呢就等於係乜嘢呢？等於其實好似炒緊嘢咁樣。不過呢，因為呢個煲細啊，所以大家見到我用個夾係咁撩嚟撩去。撩嚟撩去 ，OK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就呢糖芹同蒜都差唔多啦。糖芹同蒜咧就唔使整到好熟嘅，大概係8、9成熟就 OK 噶啦。因為咧其實都唔好8、9成添啊，大概8成到啲。因為點解咧？你熄咗火之後，我都講過好多次噶啦，即係同大家提過好多次，就係砂煲咧、砂鍋呢樣嘢咧佢個傳溫性係非常之高嘅，即係儲存個溫度個時間會比較耐嘅。咁所以就算你熄咗火咧，佢都繼續滾嘅。OK， 嗱最後尾落埋啲葱，咁就 OK 啦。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先係影張即係影張封面照先。我等陣間咧先再開機咧，就同大家總結同埋睇下個成品如何啊！好啦，嗱大家睇下，我已經係熄咗火啦，都滾得好正。咁個煲仔咧就有呢個好處啊。咁所以咧，千祈唔好諗住話，哎呀我要炒熟啊，唔夠熟唔夠熟，千祈唔好有呢個念頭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大家咧就會即係最後尾咧嗰個煲仔菜咧就會係過熟噶啦。OK， 得唔得？煲仔菜就喺呢度咁嘅吸引人嘅地方。嗱，咁啊總結一下啦。咁就
嗱，第一啦，咁啊煎雞咧唔好心急喎嚇，咁啊煎大概係兩邊各3分鐘啦，中細火啦 ，OK，咁就喺個溫度夠高嘅情況之下喎嚇，跟住然之後炒咧燜咧，咁其實咧你燜雞即係爆香嗰啲醬料咧，記住嗰啲佐料咧要炒得佢夠乾身，你炒起身咧嗰個醬先夠靚嘅 ，OK 得唔得？先夠香口、夠好味嘅。咁呢個過程叫做乜嘢咧？就叫焦糖化。啊！你做好呢個焦糖化嘅過程嘅話，你嗰個醬係永遠都唔會失敗。啊！甚至乎係天下無敵嘅 ，OK 得唔得？跟住然之後，你燜雞正常就咁落去燜嘅話，5分鐘就一定好噶啦，燜好晒噶啦。咁但係今一次呢，係因為我有啲有啲雲耳啊，有啲蟲草花，所以我就拆開前面2分鐘，後邊3分鐘，啊 OK 得唔得？跟住最後尾呢，就落埋芹蒜，芹蒜呢，就咁炒到佢大概7、8成熟，你就可以關得火噶啦 ，OK 得唔得？嚇咁就。基本上係咁多啦，啊，仲有要提一提大家啊，要勤力啲翻動隻鑊啊，因為煲仔咧就唔同炒鑊 ，OK，佢就比較容易黐底嘅，得唔得？勤力啲 ，OK，咁餸就煮好啦，咁梗係等你食飯啦，咁係咁多啦，拜拜，俾大家睇下先 ，OK 嘛，好，你食飯啦，拜拜。